效處理投訴呢一個題目呢，其實都係我一直都好想令到所有嘅同業嘅朋友好有效咁樣去處理當今顧客嘅要求，因為顧客嘅要求呢都會越嚟越高啦，同埋越嚟越刁鑽嘅。其實識得處理好呢，其實都係工作一部分，亦都係一個部分嘅挑戰。咁我都希望佢哋能夠掌握呢少少 tips 呢，處理得越多嘅時候呢，佢哋會做嘢都會舒服啲，同埋得心應手啲嘅。對客戶溝通方面呢，其實有好大幫助嘅，特別係最尾講嗰個 yes 嘅理論啦，呢樣嘢係比較幫到我哋處理客戶投訴嘅時候，令到個客戶冇咁多不滿，亦都可以將佢哋嘅問題解決到嘅。可以學到嘅嘢就係第一時間點樣去對應啲客人嘅問題啦，同埋佢禮貌要點樣啦，要去了解到佢嘅情緒咯，唔使到時到佢發晒脾氣先知道我哋做錯嘢。究竟一個機構有投訴定冇投訴好咧？梗係有喎，咁考先我㗎。完全冇投訴係點樣樣㗎？好生唔係代表你做得好咩？未必喎，可能係費事講你聽。有投訴係一個現象，不過唔好太多。今日咧我哋咧希望都有3個步驟要做好晒佢嘅，就係話我哋之後其實都其實離離開開都有啲 pattern 㗎，有啲類別俾你見到，同埋我哋會有啲叫處理方法同埋技巧。咁最後邊咧，我哋講下較難處理嗰啲點可以，幾句我哋已經講咗俾佢聽啦。我哋話投訴或者困難情況，有陣時未必係投訴，不過係有啲嘢困難少少，唔係正常嘅類別，所以我咁樣歸類啦。好啦，究竟係咩嚟嘅咧？我哋首先睇下佢嘅成因先。嗱，成因咧，我哋話決定喺3個 P 字度。Product 其實可以係 service 㗎，但係因為有陣時我哋賣啲嘢唔係賣產品，係賣埋個服務出去嘅。最後尾個 P 先係 people， 呢個 P 係關公司嘅事嘅。諗唔諗到邊個字？start with P 啊？policy 呢個字絕對唔講得。嗱，佢可以講咧係講邊個字咧？就係講指引呢個字。就因為一講 policy 咧，佢呢個字好強硬啊！佢講完之後帶決埋你嘅身體語言都一樣咧，你會絕啲嘅。你講嘅時候話公司 policy 咯，冇得講，係要連同㗎嘛？你唔好話我係公司 policy， 唔得 nice 嘅呢個字，一定要串串地講公司 policy， 瞪你隻眼，跟住個客就話你有 policy， 我冇 policy 啊，咁大家搞 policy 啊，所以呢個字係一出口傷人嘅 policy。佢嘅中文都唔講得嘅喎，我哋公司嘅制度啊、咩政策啊呢啲字咧，好硬淨㗎，佢會俾人感覺咧，你係唔想改，係一個要好耐先改得嘅嘢。但係如果我講指引係咪舒服啲啊？我哋有啲 guideline 上啲指引，請問你有冇啲維修指引啊、換貨指引啊？有冇呢啲指引先？嗱，呢啲準唔準改啊？有嘅。都有彈性少少嘅，即係佢都可以改得，但係可以有酌情權咗少少，就係一個指引喺度啦。講做投訴咧，記住有一樣嘢，我哋要多層次嘅詞彙。呢一個詞咧係有陣時講唔到太多，起碼立體啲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學識多幾個字，除咗講指引呢啲字係中性之外咧，仲有個自己好用嘅。我哋程序上係咁做嘅。咁但係我呢度咧必須咧要提大家一樣嘢咧，就係佢之前小心咧有一個叫做副詞有一樣嘢啦。有啲人話我哋嘅做法咧最好講呢個字，我哋一般嘅做法係會咁樣嘅。但係唔準講邊個字咧？有個字咧就出事啦。係啦，我聽到啦，我哋不嬲嘅做法，呢個字都唔得㗎。我哋會轉介俾有關部門先啊。咩啊？得唔得呢個？好 ，OK， 有關唔得，咁有咩提議？唔好意思，都係佢個 friend， 都係唔得㗎喎。專責係啦，專責好啲，專責。好啦，咁你話係我哋會轉介俾專責部門啊，不過都係我嚟嘅，專責緊要啲。但係咧呢個你除咗專責咧，你仲有一個仲勁啲啊！你話直情俾邊個啊？你知嗰個部門個名啊，同埋個人啊，我哋俾法律部阿陳經理哇！點樣我哋安排到唔好由小變大咁恐怖啦？睇埋另外一個圖先。嗱，呢個圖係咁睇嘅，佢係一個叫做正常分佈圖。生腳咧呢度係特別難嘅，呢度咧就係正常特別好嘅。中間咧有個虛線位叫7、4、
3比例嘅，7係正正常常，係有30%咧就困難啲嘅情況嘅。嗱，呢個係市面上一般比例嘅。呢啲困難情況我哋都要理嘅。但係一嘅理咩咧？就睇住啦，佢係虛線位嚟㗎。點樣虛線咧？由小辣，我哋叫一般而言，可高難度、中辣。棘手啲叫大辣，麻辣就係好極端情況。我哋不如俾多啲心機咧，搞掂呢個先。因為小唔做唔好咧，佢係虛線會變辣嘅，會變中，甚至會變大辣。但係呢啲成日發生嘅喎，咩叫成日發生咧？嗱，打個比喻，有一個 case 好簡單嘅啫。嗱，你可以話佢係小辣嚟，但係有啲人咧，佢因為以前嘅經驗令到佢變大辣嘅。嗱，例如點樣樣咧？大家一齊去百貨公司買嘢，好啲咩感謝啊咩嗰啲，咁啊俾晒啲卡佢啦，咁俾晒啲卡佢咪逐個找翻俾你啦。咁啊當找完俾你嘅時候，你發覺，咦，張 credit card 唔係你嘅喎。OK， 請問你嘅反應如何先？我張卡咧，係啊，可能撈亂咗，都係咁嘅啫，係咪？嗱，呢叫正正常常嘅喎，但係都有啲極品㗎。咩叫極品咧？係記到好嗰啲喺呢度嘅。佢話哎呀調亂咗張卡喎，你調翻俾我就得㗎啦，我明白係嘛 ？OK 喎，因為佢都係做嘅，佢睇住你唔係做意嘅，唔係故意嘅，只不過係無心之失遞錯咗嘅啫，咁樣啦。嗱，但係都有啲極品喺呢度嘅喎。喂，報警！調亂張卡，賴過嘢㗎啦！我以前，即係可能佢以前有咁嘅經驗係咪？咁報警，分析下你自己嘅個案啦。其實咧，你諗下，其實你哋自己咧裏邊咧，邊啲叫小，邊啲叫中，邊啲叫大咧？可能你話我哋麵包嘅，可能翻去個麵包有啲酸酸縮縮啊。我哋話究竟咧問翻大家，再問翻大家先，因為呢樣嘢咧一定要有個好處你先會做嘢嘅。咁你我頭先都講咗少少好處啦。咁而家如果我咁樣分4大好處，我哋想你諗一諗，究竟係對自己有冇好處咧？對團隊有冇好處咧？或者對公司有冇好處咧？或者對顧客有冇好處咧？自己有咩好處？提高服務質素，自己喎，自己都服務質素都會叻咗嗬。淨係你哋咧1點，提高自己質素啦。邊方面質素？有一樣嘢自己一定叻咗嘅 EQ，EQ 就係嗰個耐力啊。嗰樣嘢一定叻咗啦，團隊有發揮改善嘅空間啦，有一啲叫二手經驗咯，因為我衰過嘅，我可以喺個團隊度分享下，變咗個同事可以知道你嘅經驗，大家有得去學習一啲嘢啦。有咩好處對顧客？幫佢解決咗問題喎。着數，拗嘢，有拗嘢佢都會開心滿足感啦，係咪？好啦，對公司有冇好處？後面嗰兩組有咩好處？係啊，我哋話唔知，我哋要訪問佢多啲，更加知佢愛乜啦。4大嘅滿足感裏邊，咁咧就係滿足感同埋自豪感嘅，自己都會咧開心啲嘅。不過我想問大家，4大好處咧，其實最忽略係邊個咧？自己唔 feel 到對自己有咩好處，定係 feel 到為咗佢咯，為咗公司咯，為咗幫下同事咯。其實呢個先係個動力最大嘅。下一頁我講嘅時候咧，我想你咧就玩一個遊戲，每一組咧都係有一沓卡嘅。好啦，嗱呢邊呢個冇問題嘅，係咪？冇次序嘅，呢個就係個答案。佢話第一個意思就係承擔個人責任嘅，即係我嚟先，我係邊個？介紹下自己先。第二個咧就靈活變通，好多時呢嘢靈活變通我哋擺後咗㗎咋。但係呢個人講嘅説話，即係專家講咧，佢話要擺早啲。佢話跟住解決有咩可行性，然後解釋個行動，然後最後呢個都差唔多啱嘅，説明會做咩，然後彙報俾佢聽。想問下大家，處理情緒先啦，定係做解決問題先啊？你要同佢降溫，記住。嗱，降溫方法冇話先後次序嘅，所有呢啲嘢都係降溫嘅。例如佢做咩咧？道歉係講邊句？唔好意思。點解要唔好意思？係咪即係認輸咗先？唔係，輸唔晒，降溫，唔好意思啊。原來好多客人最嬲尾都係怪你冇講句 sorry。好啦，表示關懷，即係個 concern。有一次咧，有個客係咁樣，佢咧就買一對高跟鞋，高踭鞋翻到屋企，然後咧就未出到去街度，喺屋企行，準備行出街咧就斷咗踭。於是好自然咪攞翻嚟對鞋，然後去你個鋪頭度嘅，咁啊好興啦！喂，有冇搞錯對鞋咁㗎？咁第一句你哋會講咩咧？嗰個同事好直接話：有冇唔好意思啊，有冇帶單？
唔好意思，講咗句都唔夠嘅，唔該 concern 下，唔好意思啊，哎呀咁樣啊，哎呀會整親啊，我傾下先啊，唔知有冇單你手咧？唔知去邊度得唔得？唔好一開波就冇晒單。表示明白顧客需要，明白嘅意思咧就係、學晒㗎啦。不過而家咧好多市面上咧就係、個明白咧濫用咗，佢就話我明白，明白，咁個客就問你明咩啊？唔該你哋明出啲得唔得啊？明咩咧？我明白你好尷尬，要講個客溫之前，要講邊個先？自己咯，梗係啦，你都好興咁，你話你冷靜啲咁樣，你自己都唔冷靜，咁真係唔得啦，係咪？咁所以第一件事我哋要搞掂咗自己，所以咧我哋就有個叫做，如果你搞掂咗自己咧，你就有呢個方法叫行為引發行為 ，behaviour breeds behaviour， 3B。啊！你嘅行為影響佢嘅行為啦，記住喎，你做唔到咧，你就俾佢帶住啦。咩叫佢帶住咧？佢惡引起到你仲惡。我哋都有情緒㗎，人人都有。頭先你講情緒係啱㗎，情緒係有嘅。不過我哋學多一樣嘢叫情緒管理。一般外來嘅刺激咧，我哋都係人嚟，我哋會反應㗎。我哋話有感性同埋理性嘅反應。感性就係喂咁嗰啲先啦，理性就係我思考咗佢都唔會打我㗎啦。好啦，呢度係佢會有個情緒陷阱。落中嘅陷阱就危險㗎，有啲方法叫駕馭情緒嘅。嗱，駕馭情緒有兩種嘅，就係採取不同嘅角度去睇，同埋舒緩情緒嘅方法。如果我哋有個睇法係有一個咁嘅惡性循環嘅，我哋就會有負面嘅行為、負面嘅後果。當然正面就係咁樣諗啦。嗱，我俾個例子大家。如果你頭一次已經搞掂咗呢個感覺先，唔好諗住個客係煩嘅。咦，佢係乜嘢啊？佢唔係煩，正面啲。佢有要求，咁你會點啊？你嘅行為係好樂意講多客俾你聽，因為個個唔問你，睇得起你。咁跟住佢嘅接受嘅程度咧，哇，好好人啊！好啦，第二個方法，頭先我話舒緩情緒嘅方法。好，我問你哋先，當你哋有壓力啦，興少少啦，你用咩方法去舒緩自己啊？深呼吸。真係㗎？真係嘅。好好喎。嗱，另外啲方法咧，我教下大家，同頭先睇唔同角度差唔多。有一個叫做換框法，好神奇啊！框，咩叫框咧？睇呢幅相，呢幅相有個冇框，因為冇邊啊，想框即係冇啦。嗱，我擺呢個框落去，啊，有冇唔同感覺啊？開心啲嘅，係咪 cute 啲啊？如果我擺呢個框，對。有冇啲 sad 啲嘅感覺？所以如果有個客佢係好癲嘅嚟到換個框，佢未食藥啫，唔舒服好多啊，係嘛？換個框，哎呀，佢今日可能有啲壓力㗎。另外咧，唔該，分散注意都係方法嚟嘅。分散注意就係你唔係淨係為咗呢份工㗎。運動係釋放安多酚出嚟㗎，安多酚係令到你開心啲嘅。我哋睇下處理頭部3部曲，我哋點做先？佢分3個層面做嘅。第一個咧就係處理情緒，跟住第2部曲咧就了解同埋建議行動。第3咧就圓滿結束。嗱，第一個處理情緒，裏面可以做嘅就係你要保持鎮定同埋控制自己嘅情緒。當一刻諗下好都講唔先，留心聆聽同埋複述，即係做啲咩啊？一路聽嘅時候。點樣代表你留心聆聽啊？點下頭望住佢，好啦，了解呢度你唔難過，我覺得你哋做到嘅。係點啊？發生咩事啊？咩經過啊？跟住唔該你最後尾，多謝顧客寶貴嘅意見，願意繼續幫忙嘅，第日再過嚟啊！記得要揾我啊！較難地 say yes 啊，即係記唔記得？我哋話較難地 say no 啊嗰時，我哋用呢個嚟實習啦。嗱，話説咧，有啲嘢真係佢唔得㗎嘛。係過咗我哋嘅底線啊！咁我哋唔用個 no 字，我哋用 yes。yes 嘅 y 字 yes 啊嘛，就係同意同埋或者 apologize 呢兩個字叫道歉。e 咧我哋叫 explanation， 即係解釋。s 咧就係 solution 或者 suggestion， 有個建議或者有個選擇。譬如我買條褲咁，好簡單。試身室著完條褲出嚟咧，梗係對住個鏡試下啦，睇下啦，長度啊、闊度咁啦。隔離就會有個同事啦，即係有個服務員啦。咁好多時咧，個客人咧都會趌下嘅。哎呀，條褲好闊咁喎，好闊嗱！最大嘅個同事就係 say 咗呢一句啦。我一話闊，佢就話咩？褲唔係啊，闊喎，差唔多㗎啦，鬆鬆地。同埋呢隻歐洲款嚟㗎，佢係啱啱呢個位闊少少，就顯得你隻腳收長啲。
咁又係喎，咁啊講翻啲道理俾我聽。啊不過你都可以試一條咧比較窄身少少嘅。嗱佢都有講嘅，不過第一句就開口夾着你撈咗我先。同一件事，咁佢咧其實我問咗3條問題，你發覺佢個 pattern 都係咁㗎，唔摸先㗎，係咪距離遠咗？啊咁跟住佢就問翻我話：小姐你買唔買條褲啊？咁到我咧啦，唔買，因為你教我嘅係咪？但其實成件事可以咧做得靚啲嘅，唔好用個唔字就得㗎啦。嗱試多次嚇，如果我話條褲好闊，講呢句得唔得？同意我得唔得？係喎，登下先，登下呢個位，係喎，真係闊咗少少啊。其實咧佢係歐洲款嚟㗎，繼續講呢樣嘢。所以佢特登呢度闊少少，顯得你收長啲。你都可以試下一條窄身少少，睇下個效果係點。我唔能夠教授大家講邊句，但係你記住呢個 pattern，咁你就會容易啲。哦，原來係喎，或者唔好意思啊，跟住就解釋，跟住就記住有 suggestion。